一交翻個人俾我。我冇咁嘅打算喎。我而家再問多你一次，交翻個人俾我。我諗你都會幾失望啊！大佬，肥高已經平安落船。你哋赤耳湯冧咗我哋四耳頭嘅人，而家剩揾啲孤兒寡婦響度。你教我呢個做大佬點做？啊！你教我做啊！係你大排飲大嘴響在先，下下喺個雲尖咁噬落去。你見我點做啊，雷輝？啊，收聲！阿輝，成件事都係意外，冇人想噶喎。今日一定唔要空手而回嘅。邊個叫肥高？同我企出嚟！仲唔係肥高？啊！OK。停手！我收翻埋啲槍。收槍啊！飛牛，你漏口就唔好講嘢啦，仲學人掹槍。你唔係肥高？肥高啊，收到棚骨咁樣啊，懶醒，咁個頭俾爆盤掟親嘅啫嘛，你滿意未啊？一哥，點解你要同我頂你一槍啊？如果今晚你真係死咗嘅話，我諗我都過唔到今晚。再講，我都冇諗到要你死。我哋班兄弟剩翻我哋3個咋，一台麻雀都唔夠啊，4個。大家聽住，今日我雷輝喺呢度講過，無論赤耳堂同我哋四耳頭將來有乜嘢拗撬事情發生都好，雖然仲係聖雄話事嘅話，包括埋個子子孫孫在內，我唔想睇到有乜嘢流血事情再發生，聽到未？聽到未？係，大佬。老伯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嗱聲送咗去醫院先啦。好。走啦，阿嫂。我上次開啲止痛藥，佢冇食到啊！佢好硬頸，佢唔肯食。咁你要盡快送佢入醫院啊！咁我同佢商量下先。希姐，送黃醫生出去。好啊，跟我嚟啊！唔該晒。一哥，你醒啦？阿伯，我哋兄弟識咗幾多年啊？大大話話都40幾年啦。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咁多兄弟一齊喺潮州游水落嚟？我識2個、5個、7個，我知冇事做唔做，唔夠你游到我。佢哋琴日嚟揾過我啊，仲要帶埋我落去。唔好講啲咁嘅嘢啦，你會好翻嘅。阿爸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？做
阻住我的病況日差，自知時日無多。現在你急需回降，接替我掌管赤義堂龍頭一職，阻住射你冇阻住晒啦，封信我寫噶嘛，想同我讀啫？你呢度明明寫住阻住啊嘛，邊有人叫阻住嘅啫？你係咪想講 George 啊？我時唔記得點串啊，而家咪想串我而家彈彈到邊先得㗎？打揾嘢啦！啊，咁耐都冇話聽過，即係哥話有個仔㗎。我都係啱先知道嘅啫。咁多年裏邊，一哥都獨身，女人咧有幾個嘅，咁都好。揾到George可以坐上龍頭大嗰個位，4字頭就唔會踩過嚟，係嘛？啊，一哥明明係有半張相喺度嘅噃。哇！揾到啊喂，阿爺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同我失散多年嘅新春虎年特刊之12隻白虎紀念版又會有喺阿一哥嗰度咧，真係。唔係啊，爸爸你睇下。收聲！我講好多次啊，叫你唔好叫做爸爸㗎啦。你講嘅嘢先明白啊，衰仔！喂，咁呢度又冇人，我又真係你個仔，點解唔叫得咧嚇？唔叫得就唔叫得啦，叫八爺啊，駁水㗎你啊，去做嘢啦去。喂喂，你睇下，你過嚟睇下，過嚟睇下，過嚟睇下，呢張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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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哇，真係好似一哥喎！你睇下，嘴翹翹幾個牙刷啊嚇！個樣又好似，不過唔中意女仔嗰度弊嘅。 What? Holy shit, he's gay！ 大聲啲一笨，俾個咪你啊！咁點咧？嗱，而家相我揾到啦，個人喺邊度揾咧？問得好，正所謂溝仔落旺角，揾仔去泰國。501定507咧？梗係7啦，有勾噶嘛，1咪1棟咯。Here. Okay. Presentation is everything. 當蝦咁少啦嚇六蝦浪面。Okay, let's go.
My waitress tells me you have a complaint here, is that right? Yeah. This is just not sweet enough. Oh, really? Then how sweet should it be? I don't know. Sweeter than this. I see. Hello，I want 洪志傑 George。死啦！你喺度泰國講英文就死啦！你講泰文先得噶嘛？沙華迪卡嗰啲你香港嚟㗎啦，揾控制卡、佐治卡，你咪新สเต็กครับไม่มีจะมานวดใช่ไหมวันนี้เด็กยังไม่มากลับไปด้วยกันฉันอยู่แค่คนเดียวกลับไปได้แล้วมาอะไรแต่เช้า Listen me George 洪志傑 泰文，我知，佐治， บอกไม่มีก็กลับไปก่อนได้แล้วไม่มีไปได้แล้วกลับไปได้เลย 佐治。問你哋係咪想揼骨啊？按摩啲女邊有咁早翻啫？哇！嗰日係人中之龍，果中之王。哇！大佬，做大佬？如果赤耳堂嘅生意再冇人打理，就俾其他社團有藉口乘虛而入。嗰陣時，我哋社團就好似黃河之水，一發而不可收拾。打你生意，我唔中意做嘢嘅喎，我怕應付唔到啊！嗱，其實做大佬唔使點做㗎，而且各方面咧仲有唔同嘅優惠添，好似揼骨咁啦，有折頭啦，溝完女又可以拍下個咯走人喎。仲有啊，如果你話想飲酒嘅話，晚晚都得去飲啊！你話唔好疏乾咧。其實呢同性戀嘅秘密，我哋早已經知道咗。係啊，關於你機嗰單嘢咧，即係你機嗰單嘢咧，得我哋3個人知。如果你肯跟我哋翻去，我哋咩都應承你。係啦，你講啦。你講得㗎啦，大佬。講啊！擘大口。嚇！擘大口啦！乜嘢？八爺！八爺！擘大個口啊！大啲，擘大啲。再大啲，大啲啦！大啲啊！哇！你好多蛀牙喎，睇下牙醫啊你。係。睇下醫生好喎。講下笑啫，咁有誠意，你睇下千零條條嚟。呢位係 Sam 啊，我男朋友。我叫阿 Sam，我係你男朋友。介紹唔使2次，喂，就嚟一啲嘢。有位慢慢啦，我好快啊。喂，搞咩啊？一個好消息，一個壞消息，你想聽邊個先？佢哋我講好消息咧，就係我就快做大佬；壞消息咧，就係你爹哋病咗，而且好嚴重。係幾時嘅事啊？
我唔係好清楚，不過出邊嗰兩條友咧專程嚟揾我，唔係揾你翻去睇下佢老人家嘅。喂，咩揾你揾我？做咩做大佬啊？你又好嘢啦，有個老豆做大佬嘅，唔話俾我聽。唉，呢張相啊，係我哋畢業嘅時候我寄俾佢，佢撕咗我嗰半，證明佢唔想見到我。我要出去同佢哋講。喂！你唔好玩踢爆啊！而家你知我一直想做大佬㗎，咁反正佢以為我係你，咁俾個機會我啊！當我翻香港可以嘗試下做古惑仔啊嘛。喂 Sam 啊，做古惑仔唔係玩啊，隨時俾人斬死。咁危險嘅事我一定唔會俾你做。嗱，你而家出去咧，我怨你一世。咁啊，當睇在我係孤兒仔，咁我哋識咗咁耐個老友份上，一次咁多。咩事啊？一個死咗啊！我知道一對同性戀人係點樣分工乸。點分啊？嗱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以乸為計啊！大家睇下，嗰兩塊屎忽擘開，微微向上咁翹，再行到壓下咁，嗰隻應該係乸咯。而家買大閘蟹咩？分工喎。唔使咁勞氣嘅，大家研究下啫。呢架搞錯啊！錯咁嘅貨 van。哦，大佬，我哋呢架求其租嘅啫。其實身為社團嘅高層成員，我哋係唔應該坐死一架車嘅。租車係方便我哋可以成日換車，咁就冇咁容易俾人伏擊到啦。哇！同細個一模一樣喎。等我一個喪事辦好之後，我喺度吉日，同你舉辦一個車業堂嘅龍頭招人儀式。嚇，仲有啊，阿大佬啊，雖然我知道你同阿大嫂本身嘅關係就好親密，咁但係因為你而家係呢個幫會嘅話事人啦，咁所以變咗喺人前人後咧，如果盡量可以表現得疏離一啲咧，咁啊比較容易服眾啲啦嚇。我諗兩位都好攰㗎啦，阿堅帶兩位上去休息下。係，麻煩兩位跟我上炮房啊。唔使炮房，水房得啦。哦，都係嗰間嚟。請請。哇，好攰啊！喂，分啦分啦，你 keep 住你個邊啊！你飽唔飽啊？你係男仔嚟㗎，成日玩埋啲咁嘅公仔。俾翻我啊！俾翻我！俾翻我！俾翻我！切仔，你聽住，你係我紅一個仔，我個仔唔可以變成成個女人形咁㗎，成日玩埋啲咁嘅公仔，俾人笑你㗎嘛。連你阿媽咪都走咗，你再係唔聽話嘅，我都唔會睬你㗎。媽咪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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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幾多位啊？啊，到咗，唔該你。何生啊，不如我嚟同你講解下我哋份計劃啊！嗱，其實我哋公司近期推出咗一個新 plan，命為放眼明天。嗱，呢份 plan 裏邊包含咗個保障，當然係包括有人壽啦、醫療啦、危疾啦、意外等。雷小姐，你叫我 Julie 得㗎啦。何生，你咪好似好熱咁啊！我決定幫你買㗎。何生啊，得到你呢啲咁尊貴嘅客人咧，實在係我哋公司嘅榮幸嚟嘅，好多謝你。唔係啊，能夠幫到雷生個女，又可以保障自己嘅生命，係我嘅榮幸先至知啊！我簽邊度啊？你究竟同我爹哋咩關係？你係邊個嚟㗎？我未見過你嘅，你係咪佢新收嚟嘅靚？你快啲講！唔係啊，唔關雷生嘅事㗎。你話俾我聽，我應該簽邊度啊？你俾我走啦！我唔稀罕你呢啲咁嘅客人，我大把客人。但係冇陰功啦，佢收我。喂？陳生係你唔得閒啊？其實我淨係需要你10零分鐘㗎咋，我想同你講翻我哋公司最新嗰個 plan OK，好啊，咁我哋再約過一下。OK，拜拜。你好彩，我呢個月嘅 quota 仲未夠。你肯受我保？我應該簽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大佬，你揾我啊？係啊，阿聰，你知我呢次叫你嚟係為咗咩目的嘛？我知，你想叫我唔好踩個齊義堂，你放心啦，我唔會。冇錯，紅一死，我哋4字頭踩過人哋個地盤，你諗江湖中人會點講我哋咧？況且我同紅一有口頭協議在先。你放心啦，大佬，我唔會嘅。我走先。阿秋，你係咪仲怪大佬當年冇替你老豆出面嗰件事啊？我冇怪你，不過我媽有。早啲休息。小姐。爹哋，嗱，又唔准乜爹哋㗎嚇！你覺得話梁哥100萬保額唔關你事？阿梁，我好耐冇見佢啦，乜佢有揾你咩？爹哋啊，我唔想而家我出嚟社會做事都要俾人話我靠關係先得到好成績啊！你唔好理我啲嘢得唔得啊？乖女啊，你唔好睇得爹哋咁高先得㗎，我唔可以隻手遮天㗎。佢哋嚟揾你，唔係馬爹哋怕，而係想討好爹哋。你係我女嚟㗎，爹哋唔可以唔理你㗎。Sorry 啊，我知你錫我，但我真係想知道自己能力去到邊啊嘛。嚟，你俾我自己試下。好啦，爹哋應承你，以後唔插手你做生意嘅事，咁好未啊？多謝爹哋。係啦，不過應承爹哋一件事。嗯。陪爹哋出席個喪禮。我要同你一齊去曾經為你爹哋擋過子彈嘅好兄弟鞠個躬。大佬啊，今日咁多兄弟喺度，如果你能夠咧流到2滴眼淚，咁啊冇得頂啦。咁同埋個靈堂咁大咧，我諗啲氣誇啲都唔怕。眼藥水都準備埋啦。誒，睇啊！係不啊？係你切咗半桶水，最後一隻。點解啊？點解？點解啊？點解？點解？我唔起啊！點解？我唔起啊！
失禮人啊，呢邊啊！留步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家屬謝禮。四哥有心，別來無恙喎。老伯，節哀順變。啊，同你介紹，洪之傑一哥嘅仔，叫你 uncle 咧，4字頭嘅坐館。你 uncle 叫我 George 得啦。而家啲後生仔真係後生可畏啦！我同你死鬼老豆啊，有個口頭協議㗎，你俾心機打理戚二堂，其他嘢你又唔使理啦。有咩事問 uncle 啊嚇！唔好期望咁高啦，我有壓力。我意思係我會盡力㗎，uncle。好，係啊，我介紹我個囡囡啊，雷玉環。爹哋啊！係啦。我見過 Julie 啊 Hello。係呢個我社團嘅第二把交椅鄭秋啊。George。坐上嚟啊！知唔知雷輝隔離嗰個咧？佢個女嚟嘅，傻唔傻？喂，記住你嘅姓序啊！你對眼老細大啦。隔離嗰個男仔啊？佢叫鄭秋，雷輝得力頭馬嚟㗎，好抽啊！聽講。做咩？得入堂啊？一哥，你生前對我咁好，我冇咩可以俾到你。如果呢本嘢你係啱使嘅話，我燒一本俾你。如果你嫌唔夠嘅，我每個月燒一檔報紙檔俾你。安息。紅日有個仔，你就早就知㗎啦。呢啲嘢翻嚟先講啊！
寄宿啊！爸爸會乖噶啦，我唔想去寄宿啊！爸爸，係啦，爸爸。傑仔，乖啦，記住啊，睇住少爺一集。知道一哥。係啦，少爺走啦。秋少，你係咪有心事啊？雲長，我平時對啲兄弟點？一個字，好。咁如果我一日同大佬反面，你會企邊邊？只要你開聲，我哋成班兄弟一定盡力。咁你知唔知紅一仲有幾個仔？幾多個都冇所謂，我哋知點做啊！喂，數寶，點清楚佢啊？我會㗎啦，八爺。誒，仲有嗱，一哥嘅遺物，真係好嘅，收佢。洋娃娃，一哥中意玩洋娃娃嘅咩？會唔會係古董啊？估你個頭，計數啦。鎮定啲，唉，喂，真係，哇，做大佬真係幾好啊，又唔使排隊，又免費入場。大佬啊，呢個場我哋自己開嘅，你試下去隔離嗰間啦，排死你啊！點啊？得唔使住。大佬啊！嗱，今日咁多細佬喺度啦嚇，我一陣間咧求其嗌條女埋嚟，咁你係咁依鹹濕下佢，即係交代下嘅啫，辛苦你啦嚇。好啊好啊。咁啊，阿嫂真係你知啦，呢啲得嚇收到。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。好，豪放啲。嗯，
大佬，你個頭攬得好靚仔啊！點稱呼啊？呢位爺爺？我叫 Man Man 啊。Man Man 喎，Man Man 結咗係。Man Man 嗱，我今日咧就唔係好方便帶你住，不如留個電話嚟啊。電話？你俾我唔好？都得㗎，有冇筆？筆？冇筆啊？啊，水筆得唔得？我喺邊度攞支？你唔好理啦。寫喺邊啊？手啊？背脊啦，不如。咦，唔好啊！夜啦，翻嚟啦。喂，你嗰個邊個？Julie 啊，雷輝個女咧。點得？點得？過嚟啊，嚟！打個招呼啊，嚟！去啦，做咩啫？啱我咩？啱我嘛，係你自己搞掂佢嚇。喂 Georgie 係啊，一個人嘅。係啊，我成日都一個人嘅，慣咗啦。我都係啊。啊係咩？係啊。哦。咩事啊？我想幫嘢啊！做咩嘢陰成咁啊？阿寶，係你上去翻嚟先。大佬咧？我翻去食，我會睇住佢。我放歌走啦，走啦，新哥。你腦都幾好諗㗎。我要幫嘢啊！你有冇妹啊？咩嚟㗎5萬嘅。哇！5個老母提煉嘅液體，一定好喎。再嚟咧。嚟到20個老母，唔該。20個老母。喂，食得走未啊？天光啊！誒，hello。阿成，邊個聲哥？揸下車嚟門口。好啊。Hello。多謝老細。好晒啊！喂，你坐下先啦。等車啊？唔使等啊！
大小姐，走啊！快走！喂，你哋有冇事啊？要錫嗰啲，Good night。死開啦！口臭到死。阿 Sam，平時睇你斯斯文文，原來打上嚟係咁勁。我喺泰國有練開拳。阿爺，收到風啊！4字頭啲人用。我 uncle 女唔係同老豆燒晒王子嘅咩？點解仲要懟我哋啊？想對冧你嘅唔係4個，係鄭秋。想當年4字頭嘅鄭大鵬就係鄭秋嘅老豆。佢同我赤兒堂嘅肥高為咗食飯爭埋單就打起上嚟，俾肥高錯手打死咗佢。於是鄭秋就好仇恨我哋赤兒堂。喂，八爺，咁而家我處境咪好危險咯？係啊，你係好危險㗎。我建議你都唔好出街，喺屋企啦。咁好悶嘅喎。誒唔怕㗎，大佬，出邊玩得嘅咧，屋企都有得玩嘅。哇！邊位啊你？我係導遊師傅，係中堅叫我嚟服侍你嘅。導遊？Shit！ 少爺食生果啊！大堆得。阿喜，你坐喺度做咩咧？阿中堅叫我嚟陪你㗎。大佬冇問題啊嘛。但係你唔同我講得㗎啦，我即刻打鑊佢。阿喜，我出翻去先嘅。你出翻去先啦嚇，唔該晒你。咁咩嗌你啊？咦，搞咩大佬嚇？哦，原來你上錯網。唔會炸你。係啊，你識唔識整翻出嚟？我整翻啦嗱，我揾到個咧呢個咧全球致咸嘅同性戀網頁，哇！你睇，哇！你睇寫到幾硬啲肌肉，勁嘅咧。Hey guy. Juice, puss, pussy。弊啊！未瞓啊？唔攰啊！喂，呢個公仔，哦，係紅眼哥留低㗎嘛？可唔可以送俾我啊？誒，攞去啊，攞去啊！你中意就攞去。Thank you 啊，Good night。Good night。女兒家即係女兒家。Sexy mother。其實我哋公司呢份愛全為你嘅投資儲備計劃咧，係真係好好嘅，希望梁生你可以認真考慮一下。誒唔怕老實同你講啦，我對於保險呢啲嘢真係一啲興趣都冇。如果唔係為咗順我阿媽嘅意思咧，我真係唔得閒出嚟應酬你。
你媽咪唔會又係識得我爹哋啊？係我媽話喎，買保險啊，保障下一代喎。咁啊明嘅，老人家梗係緊張仔女㗎啦。尤其是我呢啲富裕人家有錢仔，你明㗎啦嚇。但係都唔使由細到大，連讀書啊、做嘢啊，連談戀愛佢都要管嘅。咁我咪十足扯線公仔咁樣，俾人扯來扯去，扯來扯去，咁好攰㗎嘛。哎呀，乜原來你媽咪都係咁㗎？我爹哋又係咁㗎，佢成日就先斬後奏，自作主張，然之後咧就安排我做埋晒啲唔中意做嘅嘢，完全咧就冇理過我嘅感受。原來我同你嘅背景咁相似嘅喎嚇！我發覺咧同你傾偈越傾越投契咁樣啊！我諗我哋嘅思想同埋理念都一致。今次我諗一定要同你交個朋友。你份保單我簽硬㗎啦！真係啊！多謝你啊，梁生。好啊，咁嗱，有啲嘢我循例都要講解翻俾你聽下。咁第一咧，就係我哋會喺首個保單年度收取100% 嘅基本保費作為首次費用啦。第二咧，每次存入額外投資嘅保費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收取該保費嘅5% 作為額外投資保費嘅費用。第三咧，呢項梁生，你隻手有咩問題啊？我手冇問題啊，不過唔知點解咧，你講咁多嘢，我硬係聽唔入耳嘅。唔知係我耳仔有問題，抑或係你把口有問題咧？我諗係咪需要body check 下咧嚇？body check 當然會安排啦，我哋呢啲係正路會做嘅嘢。不如就而家翻去我屋企嗰度同我 body check 咁咧。梁生，或者你可以幫我撩下個耳仔，我幫你 check 下個口。唔係啊，你搞錯咗我哋一齊撩下耳仔好唔好咧？嚟！body check 係咪啊？不如我幫你啊！你係邊個嚟啊？我係佢男朋友，我要你同佢道歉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係啊！冇俾我再見到你。好痛啊！仲唔走？你頭先講啲係咪真㗎？我講咗咩啊？做我男朋友咯。你係咪叫做阿 Sam 啊？你有冇女朋友㗎？我有男朋友嘅。唔好玩啦你！我走先啊！喂，等埋。你知唔知張相想講咩？我諗呢個攝影師啦，係想用兩支火柴去對標兩個唔同性格嘅人，一支係熱戰如火，一支係沉實冷靜。就算兩個走埋一齊啦，都唔會點得着。唔係你睇下嗰支咧，濕咗㗎嘛，隔離嗰灘水，咁點得着啊？點解你咁複雜嘅諗得？我費事同你講。我有講錯咩？喂！唔好跟住我啦！我想多謝你上次送我翻屋企啊！其實咧，我覺得你真係好特別嘅，無論你眼神啦、笑容啦、你講嘢嗰種語氣啦，真係同其他男仔好唔同咯。啱，你講得啱。分別係我中意男人，我係攣嘅。好笑！我真係走。喂，你就咁走咗去，你講咗我客，不如你幫我買翻份保險啊！喂，其實月頭呢個直線唔錯，呢個直線唔錯。嚇，直線唔錯，呢個名彎曲喎。彎咩曲啫？識唔識睇㗎你啊？你好中意睇波嘅咩？點知中意睇啊？成日中意聽添啦。不過自從我有咗5個月薪幾之後，咁啊真係冇計啦。呢個衰仔係好叻㗎，好曾志偉咁啊，做個青年軍啊，後來快佬俾人放出嚟啊。點解？因為佢有個黑社會老豆。係咯，幾老土啊！佢讀書讀唔成啊，踢波踢唔成啊，踢佢入去咯。真係多謝你啦，爸爸。唔使客氣喎。平時喺班兄弟面前點解你哋兩個？你一問喺兄弟面前，佢點解唔叫我做爸爸啊？你知啦，我哋出嚟行嘅好多仇家㗎嘛。若果啲人掠我嘅話，掠埋我個仔，咁一家富貴咯。哦，咁你唔使擔心喎，睇你個相都擺到明係白頭人送黑頭人㗎啦。裝你個鬼，掌嘴啊你啊！猜，我係唔掌你奈我何啊？哎呀，哇！取雞啦，完場㗎啦，嚇，輸埋。
咁好啦，唉，俾錢5嚿。俾咩？俾啊！我係你老豆嚟㗎，唔好當收數佬咁嚟對我啊！唔係啊嘛，黑社會5嚿水都冇起身啊！我有啊，但我唔俾5嚿你啊！嗱，俾嚿你啊！陀錶你唔係啊嘛？出嚟行嘅梗係帶金撈啦，唔係點襟撈啊？俾你擋子彈㗎，衰仔！擋子彈，你唔攞隻鑊俾我擋嚟，俾錢5嚿。生命寶貴啊！俾唔俾啊？唔俾啊！好，爆你樽！哎呀，我好驚啊！嚟爆啊爆啊爆啊！我真係爆你樽！嗱，爆啦！我真係爆你！嚟！你要瞞我做咩啫？俾你我嚟簽名嘅。簽咩啊？洪生，你喺度簽到呢份 contract，就會成為赤義堂紀念總會嘅新任 CEO，掌管赤義堂嘅一切事務啊！咁而家啲社團上任儀式嚇咁企業化嘅咩？咁嗰啲咩舞龍舞獅、插香滴蠟啊，有啲咁。講咁多啦，快啲簽啦！過咗吉時冇禮㗎啦。哎呀！哎呦！求其簽啦，簽後邊嗰頁啦。冇問題啊，八爺。禮成。多謝，多謝啊！師用天公造美，羽山龍舟，象徵赤義堂得天生。唔好玩啦！正經啲，跟我嚟。呢把赤義劍為我哋幫會征戰無數，衝鋒陷陣，開山劈石，立下不少汗馬功勞。最重要嘅就係呢把劍，成為我哋赤義堂歷代相傳嘅權力象徵。我而家交俾你，一哥在天之靈會保佑你嘅，你好好保管。
我而家正式宣布，佐治成為赤耳堂嘅新任領導人。所有嗰啲話事人都話唔得閒嚟喎。豈有此理！平時飲茶灌水唔關事，兩圍幾台，分明係唔俾面我哋啫。我出面聽到啲嘢，不過我唔知道應唔應該講。講你咪講咯，臥底咁做乜啫？你講唔講啫？講啊！阿周少喺出邊吹水，佢話邊個今晚嚟，佢掃晒佢啲場。唔撲你個街！今日話明我 George 哥嘅私人發佈會啊嘛，咁即係唔俾面我呢個赤兒堂嘅新任代言人嘅啫，係嘛？大佬你講得啦，我就搞佢。等陣，再睇定啲先。真係仲等啊？洪生啊，我哋廚房11點鐘收爐喎，啲菜上得未啊？大佬你講得啦。收啦。哦，廚房啊，洪生 party 好冷清，冇人嚟啊，咁啊，你收工啦。請重複。啊？我話洪生 party 好冷清，冇人嚟，收得工，聽到未啊？收到。喂。喂，George 哥啊，我係咩咩啊？等等啊。Sorry， 伯爺。我飲過噶咯喎，咁下個禮拜噶咯喎，我再 call 你啦嚇。拜拜。我唔上菜咯，做咩啫？手足我。What the fuck！ 咦？咦？鍾堅咧？鍾堅咧？鍾堅！鍾堅！見唔見鍾堅啊？鍾堅！
但冇攬過啊！好凍啊！我攬實你，我攬實你。呢個衰仔，好噏唔噏？乜嘢叫白頭人送黑頭人？係我唔好，我俾你踢波就好啦。點解要踢你又唔會啊？好凍！過咗白車未啊？過咗白車未啊？我俾個代表你，你係擋子彈噶嘛？你又唔帶，我同我鬥氣，而今日攞嚟衰喎！綁咗我子彈啊！佢唔使死啊！堅，你唔使死啊！你冇事，你冇事。食個冷氣啊，爸爸！食冷氣啊！死蠢！食冷氣啊！你叫我做咩話？爸爸，好聽啊！再叫多次，再叫多次啊！爸爸，好聽啊！好聽。佢叫我做爸爸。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練緊功啊！做大佬好危險㗎，原來。而家好功夫好似似咗啲喎。喂，不如用呢個，送俾你。我唔可以成日保護你啊！一世人兩兄弟，在心中。但我硬係覺得你呢身造型有啲問題喎。有咩問題？你咁嘅身形啊，不如阿寶佢咩事啊？呢條友嘅地圖買老翻，俾我掛出嚟。咁我邊間公司啊佢？呢條友個名啊叫做雞公頭，4字頭抽少啲僆嚟㗎。阿雞公頭哥係嘛？你究竟係賣老翻啦，定係嚟試鏡嘅咧？着到登台咁嚇？喂，嗱，打還打，唔好整亂我個頭啊！攞把鉸剪出嚟！點搞啊？都係咁啦，斬佢隻手啦。乜江湖咁血腥嘅咩？唔係你咁多人喺度，你點都要斬佢隻手嘅，唔係你好難服眾啊，係點要斬兩下啦。攞把開山刀出嚟！係。喂，係斬爽手位要開工啊！我僆仔你都幾串喎，劈你都唔驚啊？呢條蛇幾生鬼喎！型㗎啦，唔好抄啊！呢個仇你一定要幫我補啊，曹少！阿莊前叫我話俾你聽，佢話赤兒童唔係咁容易對付，佢叫你醒定啲喎。同我幫，曹少！所以我成日同你哋講出嚟行用腦，唔係下斬人隻手嘅。大佬好嘢，大佬好嘢！我代表班兄弟送個服字俾你。服。點啊？約我出嚟做咩啊？請你做我條仔咯。Julie，不如我哋做姊妹啦。做姊妹。
今晚夜色特別靚，月光又特別圓啊嚇！喂，想點啊？你同我爭仔？點解同你爭仔啫？如果我要同你爭，一定唔夠我爭。哼！唔知醜。你個死基佬啊！我費事同你講啊，死八婆！基佬啊你！算啦，你鬧佢咪真係鬧埋我啦。咁你講啊，你幾時開始知道自己中意男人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我要知道你係先天機定後天機咯。你跟我嚟。喂！嗱，如果你係後天嘅話咧，你一定會有反應嘅。有冇啊？有冇反應啊？我有。真係有啊！哇，咁即係你可以咬得翻食啦！好嘢，好嘢，哎呀，開心啊！好嘢！哇，真係好靚仔。玩啦，走啦！喂喂，好啦，玩啦！大佬伯爺嚟咗。嗯，算得啦。四哥，咁今晚個咩事咧？我決定將我女玉雲許配俾你啦。唔得！我曾經許下誓言，我生只係愛一個人嘅啫。素貞雖然死咗20年，但係我唔會打破對佢愛嘅承諾嘅，四哥。我唔會再翻頭嫁噶啦。我都唔係講你，我講佢啊！哎呀，嚇得我啊！撞鬼啊！佐治係嘛？係咯，你唔同意咩？我點會唔同意啊？不過都問下細侄至得嘛。細侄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如果我同 Julie 結婚嘅話咧，兩個幫會就變成親家幫會啦，親上加親係嘛？啊！咁啊，一來可以有錢齊齊揾，二來就少啲紛爭啦。Uncle 真係精打細算啊！好啦，我講個嘢咧係收唔翻嘅，你點睇？啊嗱，你唔取消我當你應承㗎啦，嚇！好啦，一哥就係天之靈，一定好開心㗎啦。一於係咁啊，Hi， 我係如風。Hi， 我係如寶。女，你就係同 Julie 結婚，而家係同你咬舌嘅時候。大佬，請搏嘢。喂！搞掂啦，大佬。八爺，仲快過你喎。我哋赤耳堂有2個快槍手，其實有3個啊！點解要應承嫁俾 George？你明明唔中意佢，點解要咁做？我爹哋不嬲都好錫我嘅，無論以前細個讀書又好，到而家做嘢，由細到大，無論做咩都好，佢都會幫我安排好晒嘅。佢出發點都為我好啫。
不過真係冇諗過佢連老公都要幫我揀埋。咪住！你唔係好中意睇相嘅？呢幅相入面嘅女仔啦，知道愛情係要爭取嘅，佢淨係希望得到幸福，就係咁簡單。無論個世界點變，有啲嘢係永遠都唔會變。我唔應該喺呢幅相出現。Sorry。Hello? Frankie. Hey. I'm gonna have to be in Hong Kong a little bit longer, so hello? Hello? Ừ. 其實呢度都好多位嘅，你哋不如去嗰邊坐嚟。嗯？好啲啊！嗬？你唔開心啊？係啊，我成日有個客想約佢出嚟傾保險啲嘢都約唔到，真係好鬼冇用。其實做女仔咧，唔使咁叻嘅，蠢蠢地先得人中意噶嘛。你中意我啲咩啊？中意我蠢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嘅，我中意你，我其實中意你係，我中意你咯。好煩啊，班友夾住晒。我哋去第二邊傾啊！你真係想同我結婚？唔想。點解啊？結婚呢樣嘢咁冇保障，一紙婚書唔代表啲咩㗎啫，係嘛？咁兩個人最緊要相愛大家㗎啫嘛，係咪？我最憎嗰啲女仔咧嚇，淨係追求有性冇愛，好膚淺。Sorry 啊 ，Uncle 提出婚事嗰個時候，我應該好決絕咁拒絕佢嘅。幫我重申一次，我對你真係有好感。如果愛情可以受保，你話幾好咧？不如我做你個客啊！你？我唔知我哋啲社團成員可唔可以賣保險咧？嗱，咁就要視乎情況啦。基本上，如果你身體冇乜問題，同埋你有份正當職業咧，咁都得㗎啦。吹雞講數劈友咁算唔算正當職業咧嚇？咁高危嘅行業，我諗我要返公司 check 先啦。不過咧，女uncle，我諗清楚啦，我唔會同朱莉結婚。點解啊？朱莉係好女仔，我亦都好中意佢。但係問題係你有冇問清楚佢嘅意思？呢層你放心，個女一定聽我講嘅。個問題唔係佢聽唔聽你講，係佢開唔開心。如果今次 uncle 決定係完全為咗幫會嘅，咁樣對朱莉好唔公平。你亦都唔了解佢。阻止！大佬，我知點解佢唔同 Julie 結婚。想點啊，鄭秋？因為佢根本唔中意女人。佢係基嘅。講乜嘢啊？唔係你兩個講噶嚇，信唔信我打鑊你啊？都唔係我哋講嘅，係佢自己認㗎。我呢隻眼唔翻直㗎啦，一場姊妹幫幫手啦。係呀。四哥，我想你親口同我講，係，你話唔係？
大佬啊，你快啲同四哥講啦，話你唔係基㗎啦，講啦！對唔住，我係基嘅。咁你真係玩 Judy 啦，玩 Judy 即係玩我哋石字堂啦，兄弟做嘢。係，你走。邊個喐手先，我就殺邊個。係。老闆，你哋走先啦。好，我哋走。對唔住你 uncle。走啦。阿秋，你跟我過嚟。阿秋，我知道大鵬嘅死對你影響好大。唔使講。阿秋，我個位讓俾你坐，呢件事算咧。唔係乜嘢都可以算。我老豆嘅死唔可以，大佬。返泰國，我唔會走喎。喂，件事越玩越大啊！再咁落去，你會有危險嘅。聽我講啊，跟我返泰國。而家我係赤兒堂嘅大佬啊！喺呢個時候我點走啊？我走咗啲細會點諗啫？我唔做一個冇膽飛女大佬，sorry。你根本唔係咩大佬。你講咩話？我話你根本唔屬於呢度。你而家所擁有嘅嘢係 bonus 嚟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呢度所有嘢根本唔屬於我㗎，係屬於你㗎嘛？出邊啲人傳緊我同你搞緊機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半句聲都冇講過，點解啊？因為你係我最好嘅朋友啊！成個死蚊我幫你啃咗啊！頭先啊，我老闆打俾我，炒我魷魚，我又打俾 Frankie，佢唔肯聽我電話，我依家乜都冇晒啊！你咩都冇晒，我咩都未有過啊！我冇父冇母冇人冇物，做大佬係我一世人最大嘅夢想啊！我有啦而家。但我跟你翻去乜都冇晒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有，你仲有我呢個好朋友，留喺度冇意思。大佬你又做過，威你又威過，算啦 ，Sam。對唔住，我叫 Georgie。Fine。真係亂㗎！你話佢第時叫我哋入廁所，我哋跟唔跟入啊？哇！咁點算啊？我咁有型，咁你又唔使擔心嘅，我哋都食肥膩嘢㗎，係咪啊？呢啲真係你其實你話，大佬。基佬 ，George 哥，無論直定亂，我咁支持你嘅。邊位啊？推油師傅？我呢條僆啊，其實我名叫 David。平時你冇乜留意我，我有留意你啊。你聽人硬係有啲與眾不同嘅感覺。
你俾我接近你多啲啊！俾個機會我啊！你基㗎 ？I love you， 你可否知道嗎？大佬，女書都等緊你啊！有啲嘢想問清楚你啊！係你問啊！鄭秋講嘅係咪真㗎？又係真又係假啦！點又係真又係假啫？你快啲講啊！我都唔知點講好。喂！我哋兩個咧係一對好朋友啊！唔係，我哋兩個係好朋友，不過唔係一對，唔係。總之 George 係基嘅，我唔係。喂！咩啊？你咪 George 咯 ，George 唔係你咩？你先至係阿 Sam 啊！其實 George 咧就係紅一嘅仔，咁佢又唔想接任赤耳堂嘅龍頭大佬嗰個位，咁我就幫佢頂咗啦。我只不過係一個 A.R. 大佬，我就係阿 Sam。咁你仲當唔當我係朋友㗎？其實你咁做都想幫 George 啫，我冇嬲你啊，走啦！喂，使唔使我送埋？咁咪有人接咪好咯，幾好啊！唔使送咯，我自己行得㗎啦。一哥送走你，唔係因為你係同性戀。入邊老豆想自己個仔入黑社會，一哥臨死時候同我講，佢話唔想佢係黑社會大佬嘅身份而影響呢個前途，先送你外國讀書。其實一哥係好錫你嘅。八爺，大佬俾秋少捉咗啊！打要大佬！你哋可以唔叫我大佬，但我承認我先至係 Georgie。
我係紅一個親生仔。捉咗個都唔係我哋大佬，救佢做咩啊？你哋唔好咁啦，再唔團結，赤義堂會散噶。點解你哋要加入赤義堂？答我啊！人哋話黑社會最講義氣，但係有幾多個人做得到？阿 Sam 上任大佬以嚟，雖然冇乜建樹，但係佢亦都冇乜過失。冇錯，阿 Sam 唔係紅一個仔，但係如果你哋是但一個有事，我肯定佢會第一個企出嚟撐你哋。佢而家出咗事，你哋有邊個肯出嚟撐佢咧？我承認我係基，但係我有義氣。你哋記住，一日係大佬，一世都係大佬。而家你大佬有事，我而家就去救佢。等等，羅主任。伯爺，你留喺度。如果我翻唔到嚟，都仲有你喺度主持大局。我好打得噶喎，可以幫你手喎。咁你哋小心啲啦。阿堅，你都係啊。知啦，伯話。我哋去救人。Go kick some ass！阿爸阿媽，過咗今晚就唔會再有赤義堂呢個幫會。赵员呢？喂，坐。你兩個去救人，呢度等我頂住。
你係咩料啊？你咩料啊？我係日本空手道冠軍，佢個啲啊！咁啊點啊？我係日本原宿秋季大減價格價冠軍，日衰日衰日衰！彈弓刀去邊啊？喺附近嘅啫，湊女啊！係呢把刀，不過你可以由我攞有度掹翻出嚟先啊！哦。空手道啦！你咩？撚晒！意思說，飽啦。中堅，喂，下邊打到飛起啊！快啲走啦！咁你快啲送爹哋翻去先啦。咁你點啊？得㗎啦，你走先啦。咁你小心啲喎。嗯。乖嚇，我睇住個女嚇。點啊你？哇，好痛啊！大紫龍島。唔係啲字，你睇下我哋，好襯啊！如果我再買保險受益人嗰欄一定寫你個名。
其實我先至係控一個親生仔。你爸爸嘅死係意外嚟嘅，點解你唔嘗試接受呢個事實？你唔解開呢個心結，冇人可以幫到你。哇！喂，我就嚟死啦！你哋行出嚟先打 Kellen 好唔好？哦，去幫手。哎呀！由今日開始，赤耳堂破格，由兩個大佬管理幫會裏邊嘅事務。揸住，你同阿 Sam 好似筷子咁，每一碟餸都要夾得好好睇睇，知道嘛？我會嘅啦，八爺。Sorry。堅啊，Sam 去邊度啫？去交保護費。 Sam 哥去交保護費，大佬嚟噶嘛？交俾邊個？交幾錢啊？有危險㗎，唔帶我去嘅。佢講，我擔心佢啊！你再唔交保費咧，公司要當你斷工㗎。喂，保費啫，唔係保護費喎，使唔使追咁緊啊？要，因為我身為一個專業嘅保險從業員咧，我係有責任提醒翻我每一個客，等佢喺指定嘅年期內咧係得到最高嘅回報嘅。但係我多個身份，我係呢條仔喎而家。咁咪點啊？咁不如我哋唔好飲嘢埋單去睇戲啦。唔得，我有咗個客。咩客啊？推咗佢啦。唔得啊！呢個陳生好忙㗎，我好難約佢㗎，約咗好多次啦。咦？點解佢仲未到嘅？打俾佢先。陳生啊，係啊，我係 Julie 啊，我到咗啦，你喺邊度啊？嚇，你都到咗？陳生。八爺啊，咁而家我危險好處境。
高興心 S， 高興心 S。一齊揾，尤其是呢份啊 ，uncle 真係可以好嘢。如果我再有機會買保險，所以我得你死啦！行出嚟打 Kellen 好冇？阿 Sam 做shit， 阿 Sam 做兄弟嘅，有邊個肯出嚟？Up， 你哋做兄弟啊 ！Action！ 係啦 ，OK。Action！陳廣生。